今日咧好高興咧帶大家嚟到四川嘅一個名勝地方，就係文殊院啦。咁呢個文殊廟咧，呢度入邊咧原來仲有好多咧富可敵國嘅一啲文物㗎，包括有我哋名書畫家嘅一個張大千嘅一個原作鉛筆啦，另外亦都有王羲之好多。古今中外嘅名人皇帝都喺度親自金筆題字出嘅一啲畫匾啊，佢哋一個橫額啊等等啦。咁嚟到呢度咧，令到我哋即刻咧增加咗好多嘅書卷氣啦。咁大家都啱啱帶咗團隊咧行咗佢哋嘅廟宇一個圈之後咧，就坐你喺呢度一個咧我哋文殊廟嘅 cafe 嗰度咧，可以嗌一杯清茶，同埋咧攞一份我哋嘅心經，自己喺度抄經，唔單止好治癒我哋一個都市入邊煩囂入邊嘅平時一啲繁忙嘅一啲節奏啦，俾我哋人生中間有一啲小確幸嘅。咁今晚咧，我亦都買咗一啲咧文殊廟嘅一個佢哋一啲嘅紀念品啦，會送俾我哋嘅粉絲，希望大家感受一下呢個點樣長智，同埋令到我哋嘅思考同埋我哋嘅智慧維度一齊提升啊！